夾上手成嚿石頭咁啊，而且個溫度呢唔係好夠啊，食入口呢就好實，咁而且呢條斜路呢仲伸開咗個門口添，認真識得吸客啊！ Hello， 大家好，我係 Steven， 今日呢同大家去飲茶。今日呢去咗尖沙咀啱啱新開嘅蓮香樓啊！嗱，蓮香樓咧喺疫情之後咧重新出發，喺中環老鋪重生之後咧，而家咧生意越嚟越好，仲做到過埋海啊！去到尖沙咀開一間成9000尺嘅新鋪，仲要做埋24小時營業嘅點心一盅2件啊！認真有生意頭腦，所以近排咧喺網上面嘅討論度咧都幾高嘅。咁而家啲食客咧就中意懷舊啦，咁啊食住呢條水繼續揾錢。嗱，開始之前呢，我都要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鼓勵啦。咁我都會繼續咧以中肯自費嘅角度咧，繼續為大家發掘下香港新開嘅餐廳，等大家咧繼續有藉口、有新鮮感留喺香港繼續消費。今日咧亦都係啱啱咧過咗33萬嘅訂閱啦，都係一個小小嘅里程碑啦。我都會不斷改進，做好自己。飲食同埋旅遊片呢，我都會繼續用心製作啊。所以記得訂閱啦，俾個 like， 最緊要咧就係可以多啲 share 我啲片出去啦，等你啲朋友都知道咧，你都係緊貼住香港最新嘅熱話嘅。今條片咧都係自費過嚟食嘅。咁另外咧，我今集咧都想深入少少講下飲茶嘅文化啦，同埋咧當日咧始終有個環境比較嘈，所以咧我諗咧 VO 咧大家會睇得更加舒服啊。嗱，講少少蓮香樓嘅背景。蓮香樓咧其實係嚟自廣州嘅一個百年老鋪嚟嘅。1926年咧嚟到香港之後咧，1996年咧就搬到去中環，保留咗傳統飲茶嘅格局啊。咁啊，飲茶嗰陣時咧仲可以用茶盅由手執大水煲嘅侍應斟水添。咁中環蓮香樓咧，因為疫情嘅時間咧就宣布結業啦。2024年嘅4月咧喺原址重開，更加咧喺地鋪嘅位置咧增加咗手搖茶飲店，以傳統蓮香樓嘅茶葉同埋咧混入咗各地唔同嘅茶葉咧製作新嘅飲品啊。咁啊，近年咧中環嘅蓮香樓咧就更加成為咗咧即係小紅書嘅新寵啊！好多旅客咧都專程到訪啦，體驗一下香港懷舊式酒樓同埋推車仔文化。咁我相信咧呢間全新嘅尖沙咀蓮香樓咧，亦都會吸引咗好多旅客去噶啦。蓮香樓嘅尖沙咀店，佢就喺尖沙咀嘅酒吧區啦，就係金巴利道諾士佛台呢一邊嘅，咁有2層高嘅。嗱，呢個位置以前呢，其實係一間台式嘅餐廳，叫做圓山飯店，專做台灣食品。咁但係做咗咁耐啦，最後都係捱唔住結業收場啊！佢呢個位呢，成日經過呢都好似唔係好覺眼咁樣啦。咁啊，但係蓮香樓一攞咗個鋪位翻嚟呢，就將佢改頭換面啦，就由一個頹廢碌呢換咗一個呢係相當之醒神啊，同埋搶眼嘅門面。喺門口呢邊呢，其實佢都係用咗好多嘅心思嘅。咁啊，做門市呢，最緊要地點好啦，人流夠。咁呢個鋪位最大個問題呢，就係佢門口好細啊，距離蓮香樓呢，就索性將諾士佛台斜路呢一邊呢，就做過大翻新，而且呢仲做咗係落地玻璃啦，而且牆身呢，就全部翻新過油過油啊！整條路咧都掛咗好多個大燈籠啊，真係慌死你睇唔到佢一樣。喺咁嘅情況之下呢，其實就算門面細啦，咁搶眼嘅門面呢，真係行過都忍唔住望一望啊！我諗呢一間嘅設計公司呢，真係好識得幫人哋化妝啊！嗱，如果大家以前去蘭桂坊就知啦，飲完嘢呢，一定係會有啲肚餓啦。咁所以呢，以前呢，就係翠華點解咁好生意呢？亦都有人呢，就係因為呢，佢係做埋酒吧嗰邊嗰啲客嘅，所以呢，做下呢，就仲有中環照妖鏡嘅稱號添。咁所以呢，呢一個鋪位呢，其實諗深一層呢，都有同出一轍嘅功效啊！呢度呢，其實係去諾士佛台啦、酒吧同埋消遣區嘅必經之路嚟嘅。咁啊，當你飲完酒啦，同啲 friend 咧離開嗰陣時咧，肚餓嘅時間呢，你都一定咧喺呢個斜路行翻落嚟啊！唔多唔少呢，真係俾佢個門面吸引咗啦，同埋見到裏邊呢，真係賣緊啲點心啊，真係好吸引嘅。咁而且呢條斜路呢，仲伸開咗個門口添，認真識得吸客啊！咁所以我覺得今次蓮香樓揀呢個鋪位啦，仲做埋24小時嘅營業啊，咁策略上呢，佢係贏咗嘅。再加上呢，即係而家咁多嘅國內遊客啦，佢哋咁中意香港嘅懷舊點心啦，咁既然呢中環咁好生意啊，咁啊九龍區點解唔開多檔嚟兩邊齊齊揾錢呢？係咪？
嗱，好啦，講咗咁多佢嘅故事啦，咁我哋翻返嚟現實，又睇下真係俾唔俾到茶客一個好好嘅體驗呢？蓮香樓咧主要賣嘅咧就係香港舊式嘅飲茶文化。咁首先今日佢啱啱開啦，即刻睇下佢裏邊嘅環境先。新鋪開張咧就當然係簡潔明亮啦，成個佈局咧睇得出咧，佢哋係繼續想走懷舊嗰條路線嘅。新嘅蓮香樓有2層，咁呢度咧就要行樓梯上去嘅。第一層咧我就冇乜點樣入去啦，因為咧當日咧見佢咧就邀請咗好多嘅好朋友啊，或者係傳媒嘅邀請啊。咁我哋呢啲自費嘅 small potato 咧就繼續行上2樓度。上去之前呢，我哋就喺度停留咗一陣啦。咁亦都問下職員了解一下。茶市呢度咧就12點半開始嘅，夜晚6點鐘咧就會有懷舊金曲歡樂時光，8點咧就會有懷舊金曲夜宴嘅。咁但係咧懷舊金曲呢樣嘢咧就唔係晚晚都有嘅。咁聽佢哋講咧就只會喺一啲假日啊或者係特殊日子咧先至會搞嘅。呢度咧所以咧就留翻俾大家咧就有興趣上嚟再發掘一下啦。所以你見到佢咧喺懷舊嘅同時咧，亦都會加入咗啲新嘅元素喺度啦。咁好唔好咧就見仁見智啦。上到2樓咧情況咧都幾混亂嘅。晏晝上嚟飲茶其實都預咗要搭台嘅啦。咁呢啲咧亦都係以前飲茶嘅文化啦。佢呢度咧全部都係用咗一啲仿懷舊嘅台同埋凳嘅。咁不過咧硬係好似格格不入咁啦。因為食店嘅裝修咧都好新淨啊，所以俾唔到我一個咧真正懷舊嘅感覺。坐低之後咧，當日咧就唔見有好多職員啊，而且一開頭咧直頭係冇人沖茶嘅。職員話咧就因為茶盅係唔夠啊，咁所以我大概坐咗10分鐘咧先有茶飲，就會俾一壺滾水你自己搞掂，自己沖茶噶啦。咁所以咧就唔會再有茶博士咧過嚟幫你斟水噶咯，轉為自助模式。呢間新鋪咧其實都幾細心嘅，所有嘢都好清楚列明啦，價錢清晰，而且咧仲有一本 menu， 裏邊咧已經細心列出咗蓮香樓嘅歷史啦、開放時間啦，同埋每個時段嘅收費啊、茶位等等。咁而呢度嘅茶位咧就收18蚊一位，點心價錢咧就分咗小點去到特點同埋頂點啦。要留意翻啦，點心嘅價錢咧喺夜市嚟講係會唔同嘅。而且呢度咧會加入咗好多嘅小菜啊、燒味啊咁樣，咁所以如果大家夜晚嚟呢邊呢，我諗呢就大部分都可能會叫下小菜啊，價錢呢大概由100至到200蚊不等啦。咁我覺得呢口價呢，其實同附近嘅中菜酒樓呢就差唔多嘅。不過講到蓮香樓呢，就梗係要食下佢嘅點心同埋1盅2件啦。事實上呢，當日呢就實在太墟冚啦。咁我哋呢，首先呢睇下個場地，基本上呢都唔容許有點心車喺度呢，可以自由自在喺度推啊。因為呢個走廊實在太逼啦，人亦都太多。咁我見個情況呢，就係好似有2架嘅點心車呢，長期停泊緊個廚房嘅門口，亦即係2樓上嚟啱啱呢個位置啊。咁所以可以講呢，即係人車爭路啊，而且大家呢就要排隊啦，攞點心，咁安排呢的確係有啲混亂啊。咁中環嗰邊呢，我記得呢，起碼呢阿姐呢都可以推住架點心車過嚟吹下水咁樣，問下阿姐有啲咩點心咁。但係而家呢，反而呢就食客要排隊，仲要問阿姐係有啲乜嘢剩翻喺度。咁當日去到呢，其實呢都真係做唔切嘅，點心嘅轉流呢係比較慢啦。而且出嚟呢，好多人都蜂擁而至啊，好似蜜蜂嬲蜜糖一樣。咁感覺上呢就好似唔係幾好啦。而且呢，排隊嗰陣時呢，大家可能都心煩氣躁啦。我仲親眼呢見到係有人因為排隊呢而係有啲口角同埋碰撞添嘅。咁所以我覺得喺呢一方面呢，其實可以有改善嘅空間。而佢嘅點心呢，有幾款呢係可以落單嘅，但係絕大部分嘅點心呢都係要等廚房嗰邊出嚟㗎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喺咁急速嘅飲食文化同埋一個中午放飯嘅時間咧，所以有時咧真係等唔切咧，唯有企喺廚房門口等點心啊。當日咧我就一個人過嚟啦，咁嗌咗個菊花茶飲下，味道咧好淡啊。點心方面咧我都排咗好耐隊，咁首先咧就攞幾款嘅點心嚟試下先啦。我哋先睇下呢一籠嘅燒賣啊。咁頭炮咧已經俾佢嚇窒咗，好明顯咧就唔合格噶啦！呢4粒燒賣咧係完全黐埋晒一餅咁樣嘅，夾上手成嚿石頭咁啊！而且個溫度咧唔係好夠啊！
食入口咧就好實啊，裏邊嘅豬肉亦都唔會有話香菇嘅味道啦。咁樣豬肉啦同埋肥肉嘅比例咧，似乎真係出咗少少問題啊。咁呢個質素嘅出品咧，同一啲街坊酒樓就冇乜分別啦。咁呢個係絕對失望嘅。牛肉球情況比較好啲啦，裏面都有足夠嘅馬蹄同埋芫荽，而且肉質咧就比較滑嘅。嗱，跟住再嚟呢，我哋嗌一個比較懷舊啲嘅點心，就係呢個豬肚燒賣啊。咁上面呢塊豬肚呢，咁佢都幾大塊嘅，但係就唔係話好腍滑咯，都係比較實嘅。下面個豬肉呢，就相對呢係比較有彈性，咁呢一個呢就一般咯。等咗一陣呢，我先見廚房呢再有新嘢拎出嚟啊。跟住我再去排隊再拎個，今次呢，我就拎啲小食啊同埋炸嘅食品啦，包括一個蛋撻仔同埋一個呢就係呢個炸鮮竹卷啊。蛋撻仔呢，我就覺得係幾鬆化嘅，同埋呢，我中意佢呢就細細個，咁可以呢就幾個朋友 share 一碟嘅。最後呢個炸鮮竹卷呢，哇一夾起上嚟，下邊嗰啲油呢真係太犀利。其實佢雖然呢外層呢都係比較脆嘅，但係一食入口呢，哇嗰啲油呢好似喺鮮竹卷裏邊呢係逼翻晒出嚟咁啊！裏邊呢就一嚿蝦滑啦，個質地呢都係好實嘅。嗱，最後呢，我哋呢就真係簡單食咗5個點心就走人啦，咁啊200蚊左右。價錢方面，我覺得都係唔平㗎啦。希望佢哋呢，即係過咗呢排開張嗰陣時呢，可以再調整一下食物嘅質素啦，同埋個食物個轉流啊。講食物質素同服務呢，老實講呢個價錢呢，有好多餐廳好過佢。嗱，今日嚟到蓮香樓呢，雖然呢我自己嘅體驗呢只係一般啦，但係亦都呢令到我反思下一個100年嘅老品牌呢，要喺香港延續落去呢，真係要面對嘅挑戰啊同埋困難係有幾多。從商業角度上嚟講，蓮香樓咧嘅尖沙咀分店咧係一個非常之成功嘅嘗試，佢哋都嘗試喺一個懷舊文化同埋一個現代管理嘅模式中間咧揾一個平衡點。我只希望佢哋咧即係喺賺錢之餘咧，亦都唔好犧牲咗我哋好值得珍惜嘅香港地道飲茶文化。覺得呢一度咧，大家如果唔係話太急咧，都可以等一等咧先再過嚟。可能新開店咧都要啲時間去調整啦。嗱，最後啦，我都戴個頭盔啦嚇。如果大家之後再有人上嚟，可能試下呢，佢嘅體驗呢，絕對有可能呢係同我今日唔一樣啦。今日上嚟呢，我都係只反映我自己今日嘅體驗嘅啫。好啦，咁啊，影片大致上嚟到呢度啦，希望大家都支持我，記得訂閱啦，同埋俾個 like 啦，同埋多啲分享我嘅片俾你身邊嘅朋友啊。製作呢類型嘅片呢，都絕對唔容易嘅，真係好似打仗咁啊。好啦，今日講到呢度，期待下一餐同大家再食過，我哋再見，拜拜。